Here we go! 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英。你唔好再笑，今日我哋要去一個地方。你唔好再笑我啦！我哋今日要去邊咧？就係咧，適逢呢個失業嘅季節咧，我哋冇錢啊嘛，咁但係又好想睇紅葉喎，咁去唔到日本同埋韓國睇啦，咁我哋就喺香港度睇。The Red 上面咧就好多人講呢一個香港濕地公園，所以我哋今日就要去考究下嗰度嘅紅葉究竟有冇日本咁靚。分享一下頭先係點樣嚟啦，咁我就係坐地鐵去到天水圍站啦，跟住咧再轉輕鐵，直接就係去到濕地公園站落，跟住就行10幾分鐘就到㗎啦。Let's go！ 其實入到嚟呢區咧，啲空氣真係唔同咯，同出邊真係有少少短暫喺香港嘅旅行嘅感覺。快啲索翻熱啦！有啲誇張。OK， 我哋而家到達啦，大家。濕地公園要俾30蚊入場費㗎，見唔見到啊？俾大家參考一下，同埋因為開朝早10至到5嘅，星期2係公休嘅，留意翻。咁我哋咧就嚟到呢一個售票處度買飛先啦。因為有分單次售票同埋多次售票。好嘢！我哋而家攞到飛。見唔見到呢度真係好舒服。雀躍嘅小朋友喺邊啊？大隻！實不相瞞，大家其實我係第一次嚟濕地公園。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廁所門口已經係紅葉啦。我哋嚟廁所打卡嘅。其實我好似冇真係睇過紅葉。我係2003年出世嘅，大家阿金小姐係幫我做埋 Google research， 我都唔使雖然佢啱啱到。個樣係有啲死地咁，但係其實佢仲未死嘅。唔好咒人哋死得唔得？鱷魚嘅壽命最多可以長達50至70年啊！咁勁！要保持安靜啊！大家啲雀仔都唔走唔走。我哋啱先見到啲紅葉，俾大家睇下。好似去咗日本咁啊！大家準備唔使去日本啊！今次我哋而家唔使去日本啊，香港都有得睇咁靚嘅紅葉啊！好誇張！我哋已經到咗睇紅葉嘅地方，見唔見到天空之鏡？今日天氣好好咯。行到最近嘅地方睇紅葉，哇，好靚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咧就睇完紅葉啦，我哋覺得係幾好啊！早啲嚟會比較好咯。係啦，如果唔係就會好多人咯。係咯，同埋冇咁曬。Overall 一體驗係幾良好嘅，所以咧，如果你覺得呢條片拍得好，請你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跟住 like 我條片啦。即係如果你有更加多唔同嘅隱世香港嘅地方咧，就記得 comment 話俾我知。想睇我去邊度咧，又要 comment 話我知啦。跟住就 share 埋你個 friend，你唔好再笑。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